我哋 Jetted Solution 最新推出嘅 Sentry USB 充電底座。Sentry USB 充電底座配備咗4個獨立5伏 2.4A 電流輸出嘅 USB port， 佢係由智能 IC 根據你嘅手機或者係移動設備調節充電嘅速度，避免咗過熱或者過充嘅問題。用家只需要將 USB 充電線連接好底座裏面嘅插座，再利用附送嘅線扣束好 USB 線，再將頂蓋扣好，及將 USB 線連接到去手機嘅充電口上面，就可以隨意咁放上由專為不同移動電子設備特點而精心設計嘅 3D 陣列直膠座上。而呢塊直膠墊亦都可以拆出嚟清潔。充電器已經通過咗 CE、FCC 同埋美國能源部最新第6級能源效益要求嘅檢測認證，既節能亦十分可靠。大家以後唔使再因為同時要為幾樣電子產品充電而搞到周圍都係電線引起嘅潛在危險而煩惱，既美觀又安全。